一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白元浩親子100%。早晨，各位聽眾，咁喺親子100%入邊，電話旁邊邀請到呢就係閱讀專家蔡依依喺度嘅。早晨，蔡依依。早晨啊，小白，早晨。早晨，今時今日呢，大家都攞起本書嚟講呢，都係難得噶啦。因為始終都有好多唔同嘅閱讀工具，就算你喜歡閱讀嘅，都未必淨係用住一本書去到讀嘅。咁我知道蔡依依呢都準備咗好多唔同呢就新嘅閱讀報告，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親子閱讀方面嗰個走勢，我哋有啲咩地方需要值得留意，又有啲咩地方俾翻啲 tips 我哋嘅聽眾可以做得更加好呢？係啊，而家咧有好多嘅趨勢咧，我已經研究出嚟咧，就係話我哋嘅學生嘅閱讀素養下降。咁呢個唔係淨係香港或者亞洲區，其實喺美國啊、英國啊，即係全世界咧都已經有睇到呢一個現象。因為咧嗰個閱讀素養下降咧，係會令到小朋友嗰個專注力咧就變咗好碎片化。咁佢哋就唔會有耐性啊，去閱讀一本書，因為太多呢一啲嘅影音啊，即係短嘅視頻啊咁樣啦，同埋一啲短嘅遊戲啊咁樣啦，就令到咧而家嘅細路仔咧其實就冇乜耐性去睇一本書。咁所以啲專家咧就開始即係去到諗下啲方法啦，點樣去解決啊咁樣。咁所以最頭痛嘅就係話，而家我哋啲家長咧其實都係 Z 世代啊，咁本身佢哋嚟到做爹哋媽咪之前，即係自己仲係年輕讀緊書嘅時候咧，就已經有電腦啦嘛。咁所以其實佢哋嘅諗法同我哋一路好堅持閱讀嗰個素養咧，有少少唔同咯。真嘅，因為佢哋可能好多出世嘅時候都已經有屏幕噶嘛。咁屏幕亦都而家更加延伸到去到手機嘅屏幕咧，其實好短嘅時間就會俾到一啲快樂啲人。咁所以我諗大家對於嗰個耐性，閱讀嗰個耐性，甚至乎好老實講，睇劇都已經冇耐性。如果唔係短劇，點會咁盛行啊？係啊，所以反映到呢啲資訊咧太多咧，咁啊對於小朋友嘅腦部發展咧，其實有啲叫營養不良嘅現象咯。即係佢哋睇嘅嘢太快啦，同埋太短啦，吸收唔到啦咁樣。即係面臨最大嘅挑戰咧，就係學生嗰個閱讀測驗嘅分數咧就越嚟越跌啦。咁於是我哋應該點樣去面對呢啲挑戰咧？我哋大家都知道咧，如果你能夠每一日同小朋友閱讀15至20分鐘咧，對佢嘅大腦嗰個發育咧係好重要嘅。咁呢一樣嘢咧，其實就係教育界都係堅持緊㗎。咁所以好多新手嘅父母咧，其實就知道老師都好強調，每一日都要閱讀20分鐘以上啦咁樣。但係咧，自己又冇耐性喎，咁點算咧？咁樣，咁所以咧，有啲嘅研究就講話，外國有啲地方咧，有啲家長咧，因為佢哋對呢一個使用呢個 AI 咧個功能係好熟悉啊嘛，咁所以佢就利用咧一啲嘅即係 AI 嘅軟件啦，咁去做一啲嘅語音對話嘅功能啊，咁咧就將咧原本咧其實讀一本書嗰啲單調嘅聲音咧，就變成一啲嘅互動遊戲咯。咁所以其實有啲係啊。其實係可以做到嘅，係啊嚇。我以為淨係咧係諗住用 AI， 即係閱讀咗本書，即係你影咗張相俾本書，跟住可以叫 AI 用比較上接近人嘅聲音去到讀出嚟，咁方便快捷。原來仲可以同你有即係閱讀嘅互動喎。係啊，會同你好似做咗個劇本咁樣咯。咁等你覺得好似即係幫到手啦。咁起碼咧就透過呢一啲嘅功能咧，啲 AI 嘅功能咧，咁啊能夠令到小朋友咧就好有興趣繼續去讀落去咁樣啦。咁但係當然呢個爭議性都係大嘅，因為我哋唔想喺養育孩子嘅時候咧就外包咗俾佢啊，即係我哋唔想好似咁你 AI 幫我湊個細路仔啦咁樣，咁我就唔理啦咁樣，就其實都唔係咁嘅。係啦，咁但係都係其中一個招式，都係可以想呢個辦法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諗一諗，即係小白你會唔會都會咁樣做咧？咁樣如果你個小朋友真係對閱讀冇乜興趣啦，咁樣你會唔會花時間去做呢一件事啊？如果佢冇興趣嘅話咧，但係小朋友好坦白講啊，好容易咧就會愛上手機同埋屏幕嘅。咁用呢一樣嘢去到 click 翻佢對於閱讀或者閱讀之後感覺得到，閱讀之後原來有好處喎。咁佢繼續讀落去嘅話呢，嗱我唔會太過斟酌於呢，就係到底係書本定係屏幕啦。只要佢肯做到呢一樣嘢，同埋訓練到佢耐性呢，我都會接受嘅。但係仲有一樣嘢啊，其實你頭先都講咗個重點，係因為你係一個爹哋啊嘛，你願意同佢一齊去
享受呢一個閱讀嘅方式。係啊，咁就一定唔可以話抌俾佢之後，你自己搞掂佢啦。咁就唔得啦，咁啊一定唔得啦。嗱，咁仲有一個招式喎，就係你都中意煮嘢食噶嘛。係啊。咁你煮嘢食嘅時候咧，以往咧我哋都會睇下啲食譜噶嘛。咁食譜咪圖文並茂咁樣嘅。咁我覺得咧，例如係食譜啦，或者係一啲遊玩嘅說明書啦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紙本嘅即係工具啦。咁你會唔會試下諗下用呢啲嘅食譜都當係書咁樣，然後咧就同佢喺度傾呢一個嘅食譜裏邊有啲乜嘢嘅重點，我哋可以跟嘅。咁你亦都可以睇到咧，小朋友咧對呢一個烹飪嘅過程咧就會產生咗興趣咯。知識咧其實可以通過呢啲嘅閱讀，佢就會係靈機一觸。咁我哋不如就將呢啲食譜或者係說明書咁樣啦，當成一個閱讀嘅材料咯。喂，呢個都幾好喎！咁啊，即係將興趣就改變成為自己閱讀嘅習慣，兩樣嘢加埋一齊。所以其實嗱，你諗下細路仔咧嗰個閱讀嘅步驟咧，佢哋都係覺得閱讀對我應用喺日常生活裏邊嘅一啲工作係有幫助啊嘛。咁所以咧，如果佢想去做好煮嘢食呢一件事嘅時候，鼓勵佢去睇食譜，然後同佢一齊去研究，等佢去理解呢啲文字點樣可以做成一個好美味嘅甜品或者一個糕點咁。咁個過程裏邊，佢慢慢就發覺原來，咦，我睇一本書同我睇一個食譜都有一個共同嘅方法喎。咁你就引起佢去睇閱讀，即係閱讀圖書嘅興趣，兼佢願意花時間去鑽研咯。我以前細個呢，即係我都有玩透過屏幕玩嘅電視遊戲機嘅。咁啊，電視遊戲機當然睇住屏幕啦，已經因為我個年代都已經有睇住屏幕，何況而家呢？不過因為呢，有陣時打機唔識打啦，咁所以呢，就會去揾嗰啲書，嗰啲書呢，就係嗰啲叫做遊戲攻略㗎。咁啊，佢每一次咧都係長篇大論喺度講個故事背景啊，點解要去呢一個位置去到攞一啲嘅武器啊咁樣嘅。咁佢有好多呢一類型咁樣嘅敘述嘅時候呢，其實我而家諗翻你，佢都令到我訓練出有耐性，同埋肯拎住本書去到慢慢閱讀喎。即係呢個都係耐性嘅培訓，就係話佢藉住我嘅興趣，然後令到我可以增加閱讀嗰個感覺咯。同埋呢，有好多細路仔呢都好想去表現自己嘅，例如唱歌啊、演戲啊、扮演一啲嘅角色啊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呢，我哋可以通過一啲嘅卡通片啦，或者通過一啲嘅電影啦，然後引細路仔去進入嗰個故事世界，即係扮演翻嗰個角色。咁閱讀就係一個表演啦。咁我最近都去一間學校嗰度呢，就做講座啦。咁喺未開始講座之前呢，校長就安排咗8個小朋友，佢就一齊去朗讀一本書，好似我哋啲舞台劇嘅朋友去圍讀咁啊。咁我就見到呢嗰個學生呢，佢講緊一個故事嘅時候呢，佢都係通過一個繪本嘅。咁有一個說書人，有其他呢就扮演書裏邊嘅唔同動物嘅角色。咁冇畫面嘅，你淨係有8個細路仔企咗喺度。咁我一路聽呢，一路覺得好投入，因為佢令到我發現啲小朋友進入咗，我講緊嗰8個細路仔，佢進入咗呢一個故事嘅世界，演繹緊裏邊嘅角色。通過佢哋嘅聲音，佢哋模仿呢一種動物嘅語調，係啦，譬如老虎要點樣演繹，小老鼠又會點樣演繹。咁你通過佢哋嘅聲音，我哋發現原來每一個角色透過聲音都有佢獨特嘅身份嘅。咁所以呢，就唔止喺紙上面睇到，因為佢從一個故事書嚟演繹一個故事啊嘛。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我哋喺屋企可以做到呢一件事嘅話，細路仔同父母一齊去圍讀一本書，然後我哋諗緊點樣去演呢一個故仔，讓呢個故事呢停留喺我哋嘅小朋友心裏邊耐一啲。因為呢一種嘅深刻連結呢，係俾小朋友知道閱讀其實會令到我更加想要去表達咯。咁啊啱啦，即係我哋可以喺透過小朋友嘅興趣揾翻相關嘅書本，然後藉住佢哋嘅興趣增加咗閱讀嘅機會，從而訓練出耐性。所以 AI 唔係話錯嘅，如果 AI 都可以幫到我哋做呢一樣嘢嘅話呢，我哋諗下點樣同佢磨合，係一齊同小朋友閱讀咯。咁啊，最緊要大家藉住呢啲機會呢，可以好好地培養一個家庭親子共讀嘅機會啦嚇。唔該晒蔡姨姨，傾住咁多先，拜拜。好，拜拜。